嗱，大家測評應該睇好多啦，我今次嚟啲實際啲嘅感受啦。Hello everybody，今日嚟玩呢個超兵計劃出品嘅覺醒超兵哈利路亞。咁啊，呢家廠家公佈嘅時候咧，咁啊直接失蹤咗1年半載咧，咁啊其他廠啊真係失咗蹤啊，佢就靜靜雞喺度施工喎。咁啊實物到手咧，見到零件細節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係有驚喜嘅。咁啊鋭度同埋細節都在線啦，而且呢個零件嘅手感咧，俾我種好熟悉嘅感覺。下次邊個我就唔使講啊，等下話我硬吹啊，到時你自己體驗下啦。產品樣式係沿用咗呢個 GK 嘅樣式設計啦，咁啊細節同埋黑線會多啲，好唔好睇啊？真係各花入各眼啦。咁配件方面，除咗上規嘅光速步槍、導彈倉乘二同埋呢個盾爪之外咧，最重要就有呢個小強彈彈樣式可展開大型導彈倉，除咗可以放小強，呸，係放導彈之外咧，仲可以收納零件啦。話呢個我真係歡喜啦。咁啊，然後又到大家經常問嘅組合度嘅問題啦。咁啊，骨架關節嘅部分就偏緊啦，唔做緊，企唔穩啊嘛。咁啊，然之後至於有幾緊咧，又到聽聲變緊嘅環節啦。嗱，介紹咗咁多之後啦，而家要講下注意事項啦噃。首先咧，手部係做咗暗裝嘅，裝嘅時候咧係朝上安裝再轉翻落嚟，裝唔入就唔好夾硬嚟啦。咁啊，然後腿上邊咧嗰隻機翼變成人形嘅時候咧，唔係喺最上面嗰度頂入去嘅，要稍微落少少先係個卡位嘅。咁啊，另外手臂嘅傳輸帶彎曲嘅時候咧，會有脱出嘅風險啦。咁啊，解決方法就係將條帶中間嗰部分拉長少少啊。咁啊，跟住就係說明書嘅問題啦。咁啊，有兩三個地方咧啱裝好會有啲鬆啊，你會以為係零件有問題啦。其實下邊會有零件卡住嘅，所以唔使急住上聖水啊，安心做埋下面嘅步驟先啦。咁我順便講講啊，說明書上面有個取件表，話呢個真係好平，可惜咧我全部件剪晒之後，我先發現佢有。咁啊，最後就係水貼嘅問題啦。咁呢次嘅水貼浸泡時間需要耐少少啦，另外有少少軟啊。咁啊貼嘅時候就要快啲咯噃。咁啊，最後又到講錢傷感情嘅環節啦，179蚊啊，陸續出貨咯喎。咁有興趣嘅老細自己去留意下啦。咁啊好啦，呢期分享就到呢度啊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